你唔知啊？小婉姐姐嗰度係點樣嘅咩？我梗係知啦，但係我而家唔係想同你傾啊，我淨係想同我前妻傾。咁你想點啊？而家你講咁多嘢，我而家想同你傾咩？我而家想同你傾咩？唔係姐姐，你脾氣咧都幾猛下噶喎，姐姐你聽我講。自從上嚟，我一句都冇對你，亦都冇同你講過啲乜嘢。唔係佢應該係心情唔係幾好啊。情況啫。啊，你聽我講，應該佢心情唔係幾好啊，清風姐，佢心情唔係幾好。我唔理佢心情好唔好，我極度懷疑佢係而家一上位。喺佢個老婆前妻未曾離婚之前已經係咁樣做。而且仲要係你憑乜嘢咁講先？激烈嘅反應，我上嚟問嘅時候係好明確咁樣，就係話想問一下基本情況。多謝用戶44嘅你啊，多謝晒。但係點解我一開口問佢認識佢男朋友幾耐，佢即刻咁樣嚟反擊，咁樣嚟反對人哋問嘅嘢咧？因為我唔知你係邊個，我憑乜嘢要話俾你知我嘅家事啊？而且我唔係同你講。你都上得嚟咯，全世界都知道你嘅家事啦。知道又點啊？我又唔係想同你對質，我又唔係想同你講嘢。咁得啦，你如果係咁樣嘅，你使乜上嚟求助小婉姐姐啫？我求助小婉姐姐，又唔係求助你。嗱，有數得啲啊，阿妹妹啊，其實咧，我想講嘅係咧，你脾氣應該都幾掹憎嘅。你屋企有幾多兄弟姊妹啊？冇，我獨生啊。你好啊，呢個叫做蛇仔強嘅，你好啊。你好，蛇仔強，你唔好講嘢啊！你落去啊！阿強，你係咩狀況啊？強係做去唔俾你講嘢咯。哦，咁不如講下啦，嗱，呢個妹妹，嗱，你上到嚟呢度咧，呢度係言論自由嘅喎，你要知道呢個係大型，呢度係一個大型嘅情感連線節目嚟嘅。我唔做欄目啦，我就喺抖音，我都呢個直播間都算大㗎啦，所以咧你要知道啊，你應該睇過好多錄評嘅，係言論自由嘅姐姐嚇。你好啊，蛇仔，阿蛇仔強，你講嘢啊！清風姐冇錯理佢啦，呢種人你都唔聽講嘅。咁我而家係咪要同你講？哦，呢個邊個嚟㗎？呢個唔係，呢個係小燕呢個直播間係萬人直播間咩？係大家評論嘅。呢個係邊個嚟㗎？邊鬼個嚟㗎？呢個叫佢好熟啊把聲音。邊個把聲熟啊？客家佬，你係咪客家佬啊？係客家佬嚟㗎。吓？喂？唔知嗰個係客家佬嚟嘅咩？其實你唔知啦，改咗個名，佢都嗰邊點講咧？哎呀，費事等佢嬲我。我真係唔知道，原來你係客家佬嚟嘅。喂啊，你個閪佬，你改名做乜柒啊？客家，唔係啊，客家佬，你不如改個名叫牙籤強啊！傻嘅，我嘅啲都牙籤嘅啫。客家佬，你做乜要咁得閒啊？我再連上嚟啊！呢個叫 Elaine 噶。死咯！喂 ，Elaine。係，喂，姐姐仔啊，我想同你講一下，即係趁你男朋友連上嚟之前咧，你講一講你哋嘅情況先，姐姐先好幫你解決噶嘛。你唔使咁衝動嘅。我已經冇衝動啦，我一直都係想解決問題㗎。所以要講一講你哋嘅情況，即係你哋一齊之前咧，佢離咗婚未定係點樣，各方面嘅情況，冷靜啲講下。我同佢一齊已經2年啦。如果佢唔愛我嘅話，佢可以早啲離開㗎。我冇諗過去做人哋小三啊，但係我係知道佢係同佢前妻係分開咗㗎。但我冇諗到佢而家突然之間變到咁樣啊！因為我已經有咗啦，我哋係計劃結婚，乜嘢都係計劃好，先至我會有噶。但係我冇諗到佢突然之間就消失咗啊！我點樣揾佢我都揾佢唔到，我而家唔知點算啊！有冇發生啲咩情況佢先消失咧？即係有冇發生啲咩突發情況或者咩事情咧？冇啊，佢冇任何嘅奇怪嘅表現啊！倒數第一咪喺邊度啊？倒數第一咪。喂，係你好啊，哥哥，你好啊，講嘢啊。係，我哋聽佢講先啦，聽佢講。你係咪當事人啊？唔係。唔係啊？
你點聽佢講啊？阿姐姐啊，你嗰個朋友咧，佢仲未連上嚟喎。你嗰個你嗰個男朋友嘅前妻啊，我唔見佢有連麥喎。我唔知佢而家究竟係咩意思，係佢自己應承咗我，佢話佢可以上嚟傾，但係我等咗佢咁耐，我就因為佢應承咗我先至話連上嚟。我希望係話可以聽下究竟係發生乜嘢事，但係我唔知點解佢到依家佢都冇出現啊！咁冇辦法噶喎。仲使問下句咩？擺明佢就唔想理你啦，結束啦。我真係唔知喎，因為冇人連嘅喎。嗱，有兩個匿名嘅，我睇下邊個嚟啦。冇人連麥喎。特別係嗰啲公務員，如果佢作風有問題，佢都驚噶。嗰個飯碗都保唔住噶。依家喂，佢又封咗麥嘅喎，呢個又。唔係啊，正話個哥哥仔嚟嘅。一咪係咪你男朋友啊？小心啦！唔知喎，佢話唔係喎。啊，呢個靚仔你係邊個嚟啊？呢個靚仔你介紹一下你自己啊。我喺度聽你講嘢啫，我唔係佢男朋友嘅。哦，咁你講下，或者你落去你去問下呢個靚女連唔連上嚟先啦。你話我係咪？係啊。靚女啊嘛，咁你或者我俾電話佢，我問一問佢好唔好啊？因為我淨係想解決事，我唔想嗌交，亦都唔想搞到咁複雜啊！我唔知點解會咁樣啊！咁你試下。好啊，你睇下先啦。我覺得咧，呢個姐姐佢咁樣嘢又唔講咩，咁一味話要連人哋上嚟咁真係好難解決嘅。呢種咧就係最多係攞翻啲紙巾錢嘅啫。指咩跟錢啦？我可以肯定呢個女嘅隱瞞咗好多嘢，講都唔敢講。一上嚟問佢，又冇話針對佢，又冇懟佢，一句就係你係邊個？我做乜要話你知啊？哇！即係點講咧？即係個個上嚟啊，小娟姐姐度嘅，都會合作地講佢點解個男朋友會咩咗走咗。如果係普通公務員仲好，如果係有正式公務員，佢如果係搞呢啲嘢，唔好講呢啲，保唔住㗎，知嘛？一開始佢哋肯定啱一齊嘅時候，唔係好正當一齊，所以佢先咁講。係啦，我就係話佢係80%以上係小三上位，而當時咧就同個男朋友拉拉扯扯，夾硬同人哋個老婆離咗婚，所以導致而家佢講都唔敢講。下一個連唔到啊！下一個唔知邊個嚟嘅？喂，有冇人連麥啊？喂，有冇聽到啊？哦，你係邊位啊？係小圓姐姐係嘛？係啊。哦，我就係而家個咩嘢話叫搵我家姐嗰個啊。哦，前妻姐姐係唔係？係啊，我係佢個妹嚟噶。哦，前妻個妹。前妻個妹。哦，咁好咧，你連嘅？點解你家姐唔連上嚟嘅？因為我家姐都唔想成日俾佢騷擾啊。你可唔可以講下佢哋嘅情況啊？係咯。係咯。點解會係你㗎？點解會係你㗎？我揾嘅係你家姐，唔係揾你啊！唔好成日騷擾佢啦，而家佢都好煩啦，你知唔知道啊？煩乜嘢？你搞清楚喎，咩叫做我騷擾佢啊？啊，我冇騷擾佢喎，仲有啊，點解係你連上嚟？我只係想搞清楚，你家姐已經同我男朋友離咗婚噶啦，做咩係都要纏住佢啫？死纏爛打有意思咩？我而家想問一下咧，個前妻同佢有幾多小朋友啊？佢而家生咗個雙胞胎。雙胞胎幾多歲啊？已經好慘噶啦。點解啊？雙胞胎因為佢兩個呢害到我家姐嗰個雙胞胎，因為佢前妻嗰個家婆啊、奶奶啊，聽到佢有咗 BB，然後呢就好開心。